心靜靜啊！好啦，都兒，我相信大家都識你㗎啦，但係都介紹一下自己啊。Hello，大家好，我係老是喺不是一個人微電影會出現嘅褒義關俊雄。咁今次如果係自己不是一個人製作嘅微電影，應該係第三部啦。咁啊，第三部繼續擔任編劇啦，同埋演出嘅工作啦。好，我想問下啦，咁都已經係第唔知幾套劇啦，已經。咁同之前嗰兩三套劇有啲咩分別啊？哦，今次就比較唔同少少嘅。咁啊，第一套就比較少年嘅成長咁樣啦。咁嗰套係一個網劇嚟嘅，就叫做 Boys 咁樣啦。咁嗰一套咧就個 journey 就長少少咯。咁另外嗰件事主要 stick to 一個少年嘅成長咁樣咯。咁第二套劇就開心啲嘅，活潑啲嘅成個感覺。咁今次呢一套我就覺得比較 moody 少少啦，同埋情感上會比較 heavy 少少嘅。咁啊，我覺得嗰個氛圍上面大家都會 feel 到同兩套戲唔同嘅。咁都係製作團隊一個好好咁樣陪我一齊去再一次帶咗一啲新嘅感覺啊，新嘅突破俾大家睇咁樣咯。可唔可以透露少少今次自己係做咩角色啊？我今次嘅角色咧就叫做賢仔嘅，咁咧佢係一個好可愛嘅一個男孩子嚟嘅。咁今次我會同兩個好優秀嘅演員都會有交流嘅。咁我個角色係同佢哋兩個都有一啲關係喺度嘅。咁所以今次就會因為我呢一個角色而生出咗好多嘅問題啊，同埋劇情啊，最尾又要收拾翻咁樣，即係呢個小朋友就有少少即係又曳豬啦咁樣，生咗啲事情出嚟啦。嗱，頭先講咗啦，今次會同兩位唔同類型嘅演員合作啦，佢哋分別有啲咩特色嘅，或者你好想同觀眾講，佢哋有啲咩可愛得意嘅地方咁樣㗎？今次我哋有兩位演員，大家都未試過喺不是一個人見到嘅，咁就係 Alan 啦，同埋 Jason 啦。咁 Alan 係好靚仔嘅，佢同我一樣皮膚都好白嘅。咁佢好酷嘅，咁個人個感覺好型嘅，係我好中意嘅嗰個感覺嚟嘅。其實我開頭都有少少緊張㗎，見到佢嘅時候，咁因為我唔係好擅長同啲咁酷嘅人去相處啊、傾偈啊、交流咁樣。但係其實好彩，咁我同佢都喜歡貓嘅，咁所以我哋傾偈嘅時候，我又問下佢隻貓係點樣啊，咁打開咗個話題咯。咁佢亦都好努力、好認真咁樣，咁有時候會捉我一齊去讀劇本啊，即係練啊咁樣。咁所以就慢慢我就識得同佢去交流咯。咁跟住 Jason 咧係一個好活潑嘅一個男演員嚟嘅。咁佢又好有 energy 喎，見到佢就會好開心。咁樣，咁佢今次都好努力㗎，咁同我哋排戲嘅時候啊，又或者喺現場嘅時候咧，都好努力配合拍攝團隊啊，同埋好努力去想同我做到一個好啲嘅交流咁樣，咁所以佢哋兩個合作都係令我自己都有所成長嘅。嗱，以我所知啦，除咗三位男演員之外咧，你手上面抱住嗰個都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角色嚟嘅喎，可唔可以透露少少㗎？係啦，呢個咧就叫做小小賢。唔知點解咧，我身邊嘅人啦，同埋套戲監製咧，都話佢好似我咁樣。咁我亦都忽然間今日就覺得，其實佢同我都有少少似樣嘅。我唔知係好事定壞事啦咁樣。咁佢喺呢套戲入面咧，佢係承載住某個角色嘅靈魂嘅，咁佢都好努力演出㗎。我相信每一個 shot 啊，每一場戲啊，佢都係好努力做佢嘅反應啦。雖然佢冇嘢講嘅，亦都即係表情冇乜太多變化啦，但係其實佢有好多內心嘅一啲感受嚟嘅。所以我覺得除咗我哋三個演員係賣點之外，大家都要記得留意一下小小賢好落力嘅演出啦。嗱，最後一個問題啦，都已經拍過好多唔同嘅微電影啦，好多唔同嘅主題出現過啦。如果我哋之後再會拍嘅，咁會傾向係咩主題，或者會想同啲咩演員去合作啊？我想睇下有冇機會試下做一啲
年齡差嘅戀愛咯，咁因為呢個我未試過嘅，即係有個比較可能成熟啲嘅男性，再配一個可能年輕啲嘅男孩子咁樣，咁我唔知會發生咩事啦，即係如果呢個故仔咁樣去構思，或者兩個演員咁樣去碰撞咁樣，咁呢個我係有興趣去發掘一下嘅，但係要做下 research 啦，同埋睇多少少電影咁樣，睇下可唔可以挖掘到呢個心態啦。咁演員方面其實我又冇乜所謂嘅，咁嘗試去邀請一啲再更加美麗嘅面孔咯，俾大家除咗演技上有享受之外，視覺上都有更加多嘅享受咯。好，thank you，寶儀。開講。